住早，我今日真係好開心，因為終於輪到我啦。Hello，今日有周國賢，大家好。近排係雖然其實我都唔係好耐冇見你嘅，係啊，我喺你嘅 show 係有嚟睇嘅。學校嗰次又有啦，跟住有啲秘密啲嘅，我其實又有出現啦。同埋最主要係近排咧，即係雖然你個 show 之後咧就冇乜公開嘅 event 嘅，但係喺 Flash 嗰度係經常見到你。係一日啫，一日限定嘅嗰日係咩一日嚟嘅啫？原來因為我好耐，其實我好少喺 Threads 留言。邊個教你玩㗎？啲不良青年啦。唔係，因為點解我嗰日要留言？好多朋友都同我講話，嗰度係專散播一啲放負嘅。咁我話我又唔想放負，但係我又想，即係我有一個反叛心態，我就係要我唔放負，我要放正能量。所以我就專揀一啲咧，即係有啲朋友可能需要人哋俾啲鼓勵佢嗰啲，我就專揀嗰啲去講嘢。你見到咧，哇喺社交媒體上面咧，你係越嚟越活躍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我諗聽緊嘅人都未必知嘅，係好少數嘅人知嘅啫。即係話說你今年簽咗新公司啦，係咁喺出新歌，然後上嚟做叱咤樂壇嘅同一日咧，即係朝頭早做完叱咤樂壇啦，夜晚就係我諗一諗，佢又諗啦。夜晚嘅時候咧，就去咗一個神秘嘅地方，係，然後有一個叫做盲盒音樂會嘅音樂會，係，原來你係主角，當晚我都唔知噶，我自己都盲盲地合一鼻我自己，係我都唔知噶。跟住我去到見到你，你係咪真係喺嗰個地方集合之後就坐個大巴入去啊？係啊，我係喺另一個地方集合嘅，即係叫個海乜公園嗰度啦。係，咁之後就上咗架車啦。咁我有觀察嘅，即係我喺度望周圍嗰啲人到底係知唔知自己去邊啊，定點樣咧？佢哋原來都好多都連自己去邊都唔知啊！即係唔好話睇邊個歌手去盲盒到連個地方都唔知啊！我都好想 join 埋佢哋啊！其實幾得意啊！我聽到車上面有啲人話咧，兜個圈就翻去咩公園噶啦！即係我真係都喺嗰度啊！哈囉喂咩？跟住結果嗰架車咧，一車就車咗我哋去香港仔一間嘅中學，真光中學係啦，跟住咧。入到去啦，都未知係邊個嘅，一路播緊啲片啊，好多嘅 artist 啊，每次啲片一出嚟，啲人就歡呼啦，跟住之後啦，李斯都有嗰條片，阿李斯啊，陳記啊，李斯都有出現，好啦，跟住之後 Silly 都喺度，跟住之後開咗個幕之後咧，就見到你，仲要着住校服，唔係我出嚟之前係隻海鷗聲咯，木刻開頭嗰個，你又講個海鷗聲，跟住有嗰個聲之後咧，個前奏一起，啲人就歡呼啦。係，完咗 show 之後咧，其實我見到你出咗個 post 嘅，咁個 post 咧好大段嘢嘅，但係咧眨下眼，嗰個 post 你又自己 delete 咗，變咗一細段嘢。嗰劑嘢啦。咁個長文咧本身係千字文嚟噶，大家而家見到個 post，咁啊咁好彩俾我睇到啦。我就記得哇喺個 post 上面，你都有講咗好多關於嗰個盲盒音樂會嘅嘢嘅，即係好多人擔心啊。但係最後出到嚟，你覺得個結果係點樣咧？第一，盲盒呢樣嘢又幾得意嘅，即係我估唔到我係首先係公司嘅第一炮嘅盲盒啦，係啊，即係得到重視啊。第二係因為我自己係好中意做好近距離嘅 show，再加上喺校園咧，我會有一種好親切嘅感覺，即係除咗同下邊嘅觀眾可以打成一片之外，我記得我人生做一個第一次做最大嘅 show，我未入行嘅嗰陣時仲喺紐西蘭，係同 Surround 一齊。我 exactly 我都係打呔，然之後係一個，雖然嗰度唔係校園，但係都係好近距離。但係嗰刻好似係有好多我哋學校嘅學生即係同學有嚟睇到嘅。咁我嗰晚做盲盒嘅時候，就有一個好似翻去20幾年前佢做 band show 嗰啲感覺咯。我都有同高佬講，我嗰日睇完之後咧，我話哇，你仲要着住校服啊，然後有高佬喺你側邊啊，我係有諗起搖滾小學嘅。佢嗰都唔係校服，佢屈機，佢嗰條呔10幾條呔喺度。是咩呔嘛？係是咩呔？多條是咩呔嘛？但係有你講嗰種感動喺入面嘅。你嗰篇長文仲有啲嘢提到嘅，我覺得。大家可能會 miss 咗啊！我都想係咁講少少啦。你 D 咗應該唔想俾人知，即係佢有講過，其實喺過去
喺呢個 show 之前，佢都 keep 住有做巡迴啦。跟住以我所知就2024嘅時候亦都有搞過 show 啦，同埋其實有繼續寫好多歌俾人啦。咁雖然你抹走咗，但我覺得呢啲會俾多啲人知嘅。我自己都唔知抹走咗。其實我唔係你嚟㗎，咁細嗰個係咯。跟住我覺得，譬如2025上年啦。即係完咗 TaylorMade 之後咧，雖然好似少露面咗，但係其實你有寫歌噶嘛 Lucy 嗰首新歌，即係而家叫舊歌啦。2025 Lucy 都有首歌，你自己去早前都有唱翻。我上個月真的喜歡你。所以其實2025，我諗你嘅狀態就係、即係上年啊。係咪都係 run 緊同埋 ready 緊呢？我舊年處於一個唔係 schedule 咗嘅休息期咯，係個天好似知道我要嚟緊，真係要打開下一個 chapter 啦。即係我之前嗰幾年嘅自己 manage 自己嗰個時代已經過去咗啦。咁再加上我舊年全年都喺度搬屋啦。我泰國係2020年翻嚟。咁我呢5年都係同爸爸媽媽一齊住，因為舊年就我幫佢哋揾緊新嘅地方搬，風水嘢啦咁樣，揾咗個新地方，咁我幫佢哋搬，亦都係我要將我喺娘家嘅啲擺咗好多年嘅嘢要斷捨離啦。咁我而家住嘅地方，我自己一個住嘅，我係呢個地方係可以錄到音，亦都係自己一個 open 晒冇間隔嘅地方，係好舒服。即係一落床就已經可以錄到音咁樣。係咪就係身後嗰個廁所仔啊？即係你 live 嘅時候，身後有個電話亭咁樣嘅咧。電視拍 live 嗰個唔係電話亭嚟㗎，嗰個photo booth 嚟㗎，係張敬軒先生送俾我㗎。我記得你嗰個，即係嗰個好似廁所仔啊嘛，好似電話亭咁嗰個啊嘛，你就可以喺屋企錄音啦而家。係喎，可以改裝佢成為一個桑拿房都好。喂，係張敬軒先生送俾你㗎。跟住你就即係，所以上年就其實係忙緊搬屋啦，好似搬咗3間屋 studio 啦，我嘅娘家啦，同埋我幫我爸爸媽媽搬去新嘅地方，which 佢新嘅地方都有我間房喺度，即係我而家可以兩邊走咯，即係多咗時間可以 focus 喺寫歌度嘅，其實。喺你搬緊屋嘅時期，係咪亦都係同一個時間你就有新嘅機會咯？唱片公司就揾你咯？其實。TaylorMade 嗰年已經傾緊噶啦，係啊。然後去到幾時係真係 confirm 呢件事咧？25年中左右。哇，個感覺好似個天幫你將所有好混亂嘅嘢重整。係啊，即係包括你住嘅地方啊，你自己嘅狀態啊。你講到好似啲感情問題，唔好將我同阿邦啲嘢講出嚟。因為你好興突然之間好活躍，跟住突然之間會消失，所以就想知今次嘅消失係咩事咧？唔係我自己都習慣咗我自己嘅 pattern， 好麻煩嘅周仔啲 pattern。講真，我都習慣嘅，所以咧都唔會過問嘅。同埋即係點解唔似平時啲歌手可能1年4、5輯咧？係因為周國賢出嘅歌咧，佢係會自己拍埋 MV 啦，自己可能剪埋啦，即係雙兒咁樣啦。你會做埋導演啦，你會自己剪埋啦。啲樂器我自己彈嘅，我自己編噶。係啊，我就係知道，所以就覺得其實冇啊。咁佢自己一個啊嘛，單打獨鬥，即係叫高佬幫你啦，係咁樣噶啦。然後去到3暗黑個 MV， 我記得佢連啲字幕都係自己係咪寫噶？3暗黑個 MV 咧，好多都係佢自己逐個字寫啦。係，咁所以其實係唔怪得，喂，點解咁慢啊，咁少歌啊？咁而嚟到今年啊，我就覺得，哇，終於你唔需要兼顧咁多嘢，然後可以寫歌。專心唱歌，專心演 MV， 我係好戥你開心噶，好開心啊！因為我自己唔夠膽咁樣用錢發先啊，即係拍個 MV，係啊。如果係我自己拍翻，我會攞住呢嚿錢，去買啲樂器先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其實你對你自己作品都好有要求噶嘛，即係譬如 MV 嗰啲，你會係咁望噶嘛。而家放手俾人做，你係咪放心或者真係唔使煩？你完全放到心嘅，同埋一個人唔好咁貪心，唔好做咁多嘢。即係我唔係做唔到，而係我唔想咁辛苦。即係之前嗰幾年我都辛苦夠。我知啊，我就係覺得啊，但係我冇諗過你可以放得咁開，交俾人啦，信人啦。即係呢個都係一個係啊，係另外一個即係自己心態上
冇咁執着咯。而家會，即係我未來一定會有機會我自己剪翻，但係唔會係呢幾年咯。係啊。其實以往即係有跟開，你都見到呢2-3年係全部嘢都係你自己做，直情係嗰隻碟嘅包裝啊，百鬼夜行啊。係啊，都係佢自己跟埋包裝，我知道啊，所以我就覺得喂，終於即係嗰幾年啦，試過晒所有嘢啦，咁嚟緊就真係可以將你腦入面可能你有嘅畫面，你以前未必夠時間或者資源去呈現嘅，而家你就可以咯。同埋我開始信任，係啊，即係如果我揾得一個導演去拍我 MV，我唔理啊，我交晒俾你，我要享受去做一個演員啦，今次。係啊，聽到你咁講好開心。我先俾大家聽嗰首歌先啦。好，大個要做個好人啊，翻嚟再同你講講今年嘅第一 play， 播埋個俾大家聽噶。即刻錯到。嗰個貪玩仔嘅性格咧，喺呢首歌我覺得就真係翻嚟啦。係。咁但係又同以前唔同嘅，因為除咗有啲好周國賢式嘅吉他之外咧，我諗呢首歌令我 wow 嘅咧就係嗰啲 brass 咯，即係唔係新噶啦。其實我哋會咁樣做係首先多謝麥浚龍先生先啦。事緣係2023年咧，我同佢有一個即係我同佢 crossover 做一個 show， 就係覺醒係啦 ，AI 大戰人類咁樣。係。咁我除咗我自己啲歌之外，亦都要玩佢啲歌啦。咁我同嗰個女喺度傾緊點樣編曲嘅時候咧，即係要有啲 organic 嘅人性嘅嘢。which 有一樣嘢我哋一路好想做，即係可能 strings 我哋過去無論 surround 或者我自己都發生過好多次，但係 brass 我哋一路都好想做，但係唔識去做。咁但係嗰次就真係揾咗3位好出色嘅brass trombone 係啦嘅高手去加入咗呢個元素咯，喺個 live 入邊。然之後今次呢個編曲亦都請翻佢哋去幫手編曲咁樣嘅。即係嗰個 show 認識佢哋嘅，然後哇都3年咯，跟住仲用得翻，仲用得着。因為個事緣係源自我好中意一隊樂隊叫 Silverchair。係啊，佢02年嗰隻碟Diorama 裏邊亦都有好多 brass 嘅嘢發生嘅。而喺你以前嘅歌又真係少咯，係咪甚至未有添？因為我如果自己唔係用真嘅嘢編咧，用 MIDI 編，好容易編到好絕噶嘛。你會聽到咧？識啲係啊，絕一聲噶嗰啲 brass。新形容詞啊，好絕啊！咁跟住呢首歌仲有個位啊，我覺得啲鼓咧，哇粒粒都好乾淨啦，好聽啦。跟住我睇一睇，原來揾 June 打，應該係話揾翻阿 June 打。係啦，即係有一段時間其實都係拳打晒你啲嘢噶嘛。跟住今次係阿 June。其實我人生第2隻碟開始去到B 記年代，即係有時重逢係B 記係我知啊，係啊，都係好多都係阿 June 打。之後去到15年開始就拳打嘅，係啊，但係今次想揾翻阿 June 咯。因為原因㗎？有錢啊嘛，今次。唔係，我哋想揾翻一啲。係一個態度嘅嘢，即係唔係話拳冇態度，而係阿 June 好 make sense。係啊，因為呢件事好好玩啊！即係呢首歌係我會覺得玩味好重。係。而阿 June 打啲嘢就係咁樣噶啦，你唔會係你 picture 到佢喺度摁緊啦，咁樣係啊，yeah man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係覺得哇！今次成首歌所有嘅 combination 都好夾啦，係啊，係爽，佢玩得好爽。作為你加入新公司之後嘅第一 plug 咧，係非常之出色，非常好嘅。好啦，咁啊第一首歌我哋就 close file 咯。係。咁嚟緊就第2首歌，你差唔多要有噶咯。你想聽個 demo 咩？咁快有第2首歌。嗱，我喺你自己嗰啲唔小心，你唔記得噶啦，你自己唔知幾時嗰啲 live 唱咗幾句出嚟，講得嘅咩？講得就係我聽到話，哇！喺第2首係大家中意嘅慢歌，情歌，好似大概咁啦，然後哼咗2句勁短嘅，唔知想點？情就梗噶啦，係咩情啫？係咯，而家嘅周國賢到底會做一首咩
你唔係以為我有拍拖啊嘛？唔係，有都唔話你聽啦。唔係，我係會講愛情嘢噶啦。係啦，但係大家唔好咁好想像力先。我講嘅愛情係好遠古時代，係我7歲嘅時候嘅故仔嘅。你仲記得啊？我記得。近嗰啲嘢你又唔記得？冇啊嘛。近嗰啲嘢你又記得？介紹我嚟。7歲嘅時候，我7歲。透露少少。好啊。詳細嗰啲個之後嘅訪問過。我懷疑我人生嘅初戀係發生喺7歲。唔係女同學喎，係 Miss 喎。係。因為我係天主教學校嘅。咁我哋有聖經堂。咁聖經堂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啲小 drama 嘅嘢要排練。咁我記得個Miss 長長頭髮啦咁樣。個重點唔係因為佢個樣啊，係即係佢揀啲人你做聖母啦，之後你做嗰隻羊啦，你做你做一隻木馬啦，係啦，之後佢話耶穌揾邊個咧？之後佢指住我你做耶穌啦，係啊，佢指住我，我係耶穌，你係耶穌，我係耶穌，真噶？係啊，跟住你就我就覺得佢好聖潔咯。即係個 Miss 好聖潔，都 bling bling 咁嘛，咁我就覺得有一個被重視嘅感覺，好細個就已經係啦。咁呢個我都明嘅，即係同佢係嗰下，你覺得自己被欣賞咯，係啦，所以你會同埋嗰陣時我得7歲啫嘛，咁我有一個感覺係我大個一定要同佢結婚咯。係啊，當然呢啲係幼稚戀嚟咯。周國賢係咁噶，佢話自己以前細個想做星矢啊。係啊，我而家都想噶。所以佢係會唔係啊？嗰陣時真係有本雜誌，佢個標題係如何能成為聖鬥士。之後咧，你跟住佢就係話，你每日揮拳3000下，直到感覺氣流，然之後很快你便會打出這個天馬流星拳。跟住佢信咯。係啊。之後佢有一個冰河篇嘅，即係點樣可以變成冰河？就係日日都要唔係凍水，冰水沖涼。我屋企邊有冰水？佢記得晒先得人驚啊！到而家你都仲記得。我好想知道係邊個寫咯。係啊，我都好想知啊！你咁樣講完之後，我試下幫你揾翻嗰個人出嚟啊！揾到係勁啊！9091年嘅事，你未出世噶啦。嗰陣時啱開始興聖鬥士星矢同埋龍珠啦。我都係中意龍珠喎。係啊，仲有波聖指導，唔知你知唔知係咩漫畫啦？唔知喎。anyways，近排佢又睇翻動漫，大家如果想有啲咩動漫介紹俾周國賢就 inbox 佢啦。唔係我呢幾日睇緊 Bleach 咯。哇！你竟然係揀 Bleach 開始啊？因為我你中意得嘢嘛？係啊，其實都唔係好得啫。係咯 ，Bleach 唔係好得啫，我就係嫌唔夠得噶。唔係，但係我見佢都頗長篇下。咁我咪可以慢慢煲。你睇東京食種啊，我好中意啊，好。東京食種係我大女介紹我睇，佢仲得過我。已經睇咗啦，所以你佢嗰陣時佢得12、13歲，佢係咪咧？13定14 anyways， 佢叫我睇。我即係咩嚟噶？因為嗰陣時我導緊佢睇《聖鬥士星矢》，同埋睇周星馳咯。我係導緊佢睇《整蠱專家》。點解咁大分別？跟住佢導你睇《東京食種》。係啊，佢就導我睇《東京食種》。我睇咁得睇唔睇得噶咁樣？係啊，之後咧隔咗幾年之後咧，佢再導埋我睇呢個《屍殺列車》添。原來係啊，好得噶我大女。冇嘢介紹啦，都已經俾人介紹咗啦。咁好啦，仲有咩問題問咧？好似仲有嘢問你嘅，唔好放你走住先。有啊，呢個好緊要啊，呢個都話冇拍拖咯。唔係呢個啊，因為咧，我係聽你其他訪問話，你會做翻有時3部曲嘅續集定延續啦。我講嘅咩？係啊，好似識沙樂壇嘅訪問啊，你好似有提過新有時3部曲，會繼續有時3部曲嘅合作，唔係嘅，冇嘅。我唔知啦，但係你咁講又好似幾得意喎。喂，你有冇講？唔係啊，我講嗰個係公司嘅阿頭，係以前。咁就得啦。因為咧，我本身以為你會再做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系列唔可以再做噶啦，要完噶啦。係啊，唔係，但係我的而且確，我年半前我同小黑老師有討論過，不如做翻少少又唔係 New Age，但係即係太空系列嘅嘢。
我哋有少少概念嘅，即係透露少少咧，又係因為透露咗，我就話真係可以一定要落手落腳做。嗰個視野係我哋而家喺地球啊嘛，但係我哋望到個係好遙遠嘅第二個銀河，係望翻地球，其實係一粒好藍色、好靚嘅鑽石嚟。我哋而家睇到成個地球會好大啊，每日好多嘢發生，但係喺好遙遠望翻轉頭，係得嗰一瞬間 bling 一下噶咋。係啊，即係佢想填呢啲好唯美嘅嘢，亦都係佢嘅強項。係啊，只有佢填到，只有老師填到。係啊，有時三部曲喺我心目中係周國賢嘅神作嚟噶，所以我錯唔到啦。所以喺呢個時候原來係最好嘅，即係我覺得唔係所有嘢都會有續集，開個新嘅頭，我會好期待。嚟一數數下，連埋呢首，今年都起碼應該會有3首歌。係啦，我幫你conclude 一次。有時你講完啲咩你都唔記得啊，我驚。唔係，其實有好多 demo 嘅。因為大個要做個好人。我哋決定要做呢首歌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公司同事同一時間係聽緊講緊嘅係可能6至8首嘅 demo。有當中好多情歌嘅，好多情歌。我始終需要情歌。你咁講就得啦，即係我好快應該又可以訪問你啦。我唔會搶你出歌，但係你出歌我會搶你上嚟訪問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咁啊，好啊，多謝。多謝晒。